美國上個禮拜五 Donald Trump 又再 announce 對 Europe 要加50%嘅關稅，但係我會繼續買美股買上去，睇完你就明啦。OK，我哋而家先睇下呢個 SPY 就係呢個 S&P 500嘅 ETF 啦。咁點解我咁中意睇SPY rather than S&P 500？因為你可以睇到好多呢啲咁嘅 gaps 喺呢度。點解會有 gaps 咧？係 pre-market gaps 啦。咁然後佢 trading time 咧係只係會 within like the stock market open 嘅時間，即係如果 stock market 一 close off 咧，佢就唔會 trade 噶啦，所以就有呢個 gap。咁上個禮拜五咧 ，Donald Trump 就講話我哋會對歐洲加關稅50%，6月1號開始。OK，佢一時一樣嘅，根本我又唔知佢講真定係講假。但係有樣嘢我哋可以睇得到，如果你睇佢 pre-market 嘅時候，呢一度。佢 announce 個 news 嘅時候 pre-market 係真係跌咗落嚟，但係當開市嘅時候，啲人就開始買翻上去。當然一收市就開始有少少回落。佢如果衝破呢一個去翻呢一度揾到 support 喺582咧，我會繼續買落去嘅。幾樣嘢，首先我哋而家係一個 up trend，OK？Unless 佢 really 跌穿呢個555呢個點。Otherwise，我哋都係喺一個 up trend，OK？而且喺呢個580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好 significant 嘅 support area，OK？Perhaps 我用翻S&P 500嘅 chart，你可以睇得到。喺呢個5855蚊呢一個位咧係好緊要，所以佢升翻上去之後咧，我係絕對會考慮買佢上去嘅。OK， 繼續買可能會去到最高點6200呢個咁嘅位置。咁其實 IG 嗰個 chart 係比較 clean 一啲嘅，我平時都用開 IG 呢個 chart 去 trade。大家如果對trade 呢個 stock market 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睇翻。咁你可以睇得到啦，喺5700、5800呢個咁嘅位置咧係好 significant， 有好多 interaction。OK， 咁佢只要揾到 support 喺呢個5700幾咧，我有機會喺 Monday 開市嘅時候 very aggressive 喺呢一度。第一個 high low 呢個位置睇翻，大概喺呢個5780呢個位置。去揾到 support，我可能會落住第一張飛先，半張飛。之後另外一張飛就係 above 5832呢個位置，咁我就會買佢，繼續買佢上去。我覺得佢嗰個，你睇下，我其實睇到個 trend line 上去，佢有機會係會升到上去呢個。咁我當然我會 take some profit around 呢個6100、6200啦，升到上去6200呢個位咧，即係頭先我講我覺得佢有機會跟住再徘徊，繼續升嘅。我今年都係睇佢會繼續升落去，因為呢個 correction 之後，即係佢啲 trade war 嗰種 tariff 啲嘢，你可以睇得到。佢講完之後，一大堆嘢好快就 rebound V-shape recovery 上去，所以我繼續會睇佢去升，我而且會繼續睇到佢年尾6500到6600呢個咁嘅位置。OK。咁除咗要去睇 S&P 500之外咧，幾樣嘢都要睇翻啦。VIX Volatility Index 因為呢個係一個 hedge 去S&P 500嘅 index，你可以睇得到一樣。佢 announce 嗰個Euro 個 tariff 嘅時候 ，pop 一聲嗰個 VIX 爆咗上去，但係之後就冇 follow through，根本就衝唔到上去，而且仲 stay below，而家喺22蚊。當然，我想睇佢繼續 stay below 喺個22蚊呢度啦咁我就會用呢個街去睇翻去買 S&P， 之後再衝破呢度就 add on 另外一個點。另外一樣嘢我成日都會睇嘅就係呢個 QQQ， 即係Nasdaq 一樣佢 volume 非常之好好 healthy 繼續高企嘅，即係買嘅兩數。而且喺我哋睇翻 IG 嘅 chart，你可以睇得到
佢2萬點呢度啦，20,600點呢一度係一個好 strong support area。OK， 你可以睇到好多 interaction 喺呢個位置，即係好多人都會喺大概呢個位買上去。OK，multiple time 喺呢度 ，multiple time we can find buy 啊。我覺得佢都係繼續可以買落去嘅，只要keep 住喺2萬點以上，我都會繼續買佢落去。咁呢個係 second option 啦，我比較中意 trade S&P。咁但係如果佢個 price action 係 OK 嘅，我都會考慮喺2萬點呢個位第一個去買，再衝破呢度21,000就再買佢上去。OK，Nasdaq 就係咁樣樣。再可以再深入啲去做嘅一樣嘢就係睇埋 Dow Jones 啦你可以睇到 Dow Jones 個量數係仲係繼續高企嘅，咁我會想佢衝翻上去418點啦。另外一個就係 Russell 2000，即係呢啲細價啲嘅股，你可以睇得到佢講呢個係一個好強嘅 reversal bar low test uptrend low test support area volume， 佢retrace 落嚟呢度嘅 volume 繼續買上去，仲衝破咗之前個 high point 嗰個點，即係量數繼續買落去，幾樣嘢加埋。我就會真係只會做一樣嘢，就係繼續買佢升上去。OK， 股票嚟講，我會有幾隻我都會喺度睇緊嘅。呢個 Tesla 啦，第一個即係好多人話我話仲睇咩？咁佢其實 hold 得好好啊。你當S&P retrace Tesla 都冇乜點樣 retrace 過。衝破呢個340、350呢個點，揾到 support， 我就會繼續買佢升上去 intraday。Nvidia 都係price action， 你都可以睇到有個 flag 喺度咯，等佢衝破咗呢個134蚊，我哋係 alert 喺度，跟住我就會揾 smaller time frame 繼續買佢上去。嗱，我意思買係用 CFD、用 spread betting、用槓桿咁嘅形式去做。如果大家有興趣去學，記住留意翻，因為我已經其實真係準備緊去做一個 daily webinar 去講下點樣用呢個槓桿去炒呢個股票上去嘅。OK，so 呢個禮拜簡單嘅就 main focus S&P 500繼續買佢上去，同埋 Nasdaq 股票就要等Tesla 同埋 Nvidia 就要再 break high 上去多啲。有問題嘅留言翻俾我，如果對呢個 financial market 有興趣就記住 subscribe 翻，因為我已經做咗一個 forex video 會準備 post 上去添啦。OK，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 and see you guys next week.